喺地鐵嘅34街嗰度上嚟，然後咧兜翻嚟32街，行2條街。呢個位置就係韓國美食街。韓國美食街喺紐約曼哈頓。我依間嘢我嚟過啦。依間嘢我嚟過。好快落晒啦，4月好快啦嚇。點解會着咗閃光燈？係包括韓國美食、韓國化妝、韓國超市、韓國麵包店，好多嘅呢條街係好多店鋪。韓國超市。呢個超市好多品種啊，算大嘅呢個超市，韓式超市。其實韓國啲美食都幾好嘅。都幾啱我嘅口味，特別啲小食啊，同埋嗰啲係泡麵啊，都幾好，我幾中意啊！度蔬菜水果好豐富，好豐富，琳琅滿目。各式嘅和牛啊、牛肉啊，呢啲海膽都幾貴下嘅，都海膽。就咁食，即食嘅。呢啲又係即食三文魚。韓國最多品種就係韓國食物。韓國最叻係紫菜咧，紫菜啊，滾湯啊，或者即食啊、小食啊咁樣。特別韓國人咧中意煲啲豆類啊、小米啊嗰啲都好好㗎。韓國啲食物係好多花款嘅。有韓國參嘅雞湯。各式牛肉，嗱呢度仲有各式各樣嘅韓國
牛肉、雞肉、餃子，好出名嘅 Costco 都有得賣嘅。水果琳琅滿目。啲調味料。韓國食品真係好多元化，你睇，好多元化，品種繁多。最普遍好多人食嘅係韓國食物係好多元化，好豐富，好多品種。最常見就係普通泡菜啦，韓國泡菜。也有各種各樣嘅咖啡，不過唔知韓國咖啡有冇飲？呢啲係應該係整嗰啲珍珠奶茶嗰啲配料，呢啲珍珠。咗少少東西，買咗2樣。甜甜圈嘅。紙香腸包都味道唔錯，幾好味道。韓國美食街，紐約曼哈頓韓國美食街。
度一直打落去都係韓國道啊，韓國道係韓國美食啊，韓國化妝啊，好多店鋪。呢間餐廳係規模都幾大下嘅喎。呢個餐廳好大嘅，呢間店鋪咧係賣韓國化妝品。賣化妝品，呢間店鋪係賣化妝品。呢個 BDC 餐廳係好旺啊，整日都要排隊嘅。呢啲係面膜，好多品種。啲面膜好多品種，各種各樣嘅面膜，好多品種，各種各樣嘅面膜。